咁個 PTCG 而家周街都有人玩，的確啊，的確啊。唔係嗱，YT 你有少少過分啊，今日好唔好？哇，勁過分噶，你唔好食成咁樣食同接，好過分啦，喊出嚟啦！已經跌到得翻6個，係啊，但好明顯呢度唔止6個人啦，黐線嘅，勁過分咯！佢成日食我，好吃，每天吃。基本上開新雜談台都係咁樣，係咪歧視雜談？一次過食20個人咯，佢就直接落咗去啦，好唔好？啊！我點解啊？下次我明明唔係打機台，都要都要喺封面度寫。我今日呢個係打機雜談台，因為好似只要打機台就冇事，唔知點解。打機台嘅話同接就好穩定，但係呢個啊，呢張股票唔抵買，成日上落咁多，的確啊，喂，跌到落5個啦，創新高啊！咁係咪你全部都係機械人嚟噶？咁多位，你以為呢度咁多人，其實全部都係你嚟噶，笑死！我想講佢陣間，假如真係插到去0嘅話咧，佢插到去0嘅話就我以後轉 Twitch。因為 Twitch 嘅話，我唔知我過唔過到去，會唔會望落去太蘿莉，佢哋唔俾我過去啊？雪糕股係啊，歡迎過嚟買股票。你應該喺頭先呢，你哋見到同接即係一直插入去就記住買定離手啊！直接寫你要買幾多股雪糕股，跟住陣間佢過多陣就會升翻上去啊！